深沙印度嘉年華最後幾日，可能因為工作日原因人比較少，喺度拍片搞到我有啲事 heavy face 拍死相咁，真係好少人。原本佢入場係需要門票，之後玩嗰啲機動項目另計啲遊戲幣。但而家佢嗰度閘已經開放咗，俾啲人可以隨便入。之後你要玩嘅話，再另外買遊戲幣。之後啲小食店都閂咗好多，好心你棚架有3層。而家基本上第2層都已經係隔㗎啦，第3層更加冇人，第1層都已經有好多店係冇乜客㗎啦。